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節嘅馬詞隨記。今節繼續同大家一齊去追擊人醜嘴賤、食相難睇、恬不知恥、厚顏無恥嘅河馬。嗱，睇睇佢啦，尋日嘅直播呢，又再次收到呢個悶多多下，一共呢就係1186蚊嘅課金喎。嗱，連續幾日呢個悶多多都課咗啦1186俾河馬，唔知呢一個係咪暗號啦、咩術語、咩代號咁樣啦？嗱，咁有啲朋友喺度諗，哇，呢個悶多多究竟係咪金主？嗱，喺馬詞嗰度，我認為佢絕對係㗎。嗱，無論佢係幕後團隊幫阿河馬去搞呢個直播也好，或者呢就係呢個悶多多啊，作為一個打手啊，推波助瀾都好啦，都促成咗呢河馬繼續啦喺呢個網絡上邊生存嘅。咁所以形容呢個悶多多為金主都不為過啦。嗱，咁啊，尋晚呢見到河馬又再躝出嚟去做直播啦。咁做過一節直播呢，哇，又講咗幾樣嘢出嚟。咁其一呢，就係講到話自己唔中意食忌廉賓喎。嗱，咁啊轉頭呢會同大家去聽翻河馬所講嘅説話啦。咁啊好短嘅啫。咁啊河馬除咗講起呢個忌廉賓佢唔中意食啦，好似勉為其難咁樣食啦之外，仲講到話自己呢所謂嘅黑粉啊，只係得個百幾人喎，即係所謂糖水滾糖魚係嘛，嚟嚟去去都係嗰一班黑粉搞啊河馬咁樣啦。嗱，河馬就用咗當日啦喺長洲旅行做例子啊。嗱，咁另外一邊廂咧，河馬又讚自己啦嚇，咁啊因為有留言呢，就話佢可以參加亞姐啊，咁河馬就打蛇隨棍上，就講到話自己如果高多少少呢，的確係可以啊。咁呢啲咪就係恬不知恥啊、不自量力嘅一啲證明咯。嗱，咁再者咧，河馬又講起啊，咁啊會請律師搞離婚，只不過呢個錢啊即係比較貴少少啦。佢講到成25,000蚊嘅，咁啊馬詞認為啦，河馬你之後出糧呢，應該係呢個數嘅double 也好，或者 triple 都好啦。咁總言之啦，河馬佢每日收成1000幾蚊嘅課金啦，之前仲有成2000啊、3000都試過。咁你要請律師去搞離婚都不是夢啦。不過河馬會唔會咁做？所謂司馬昭之心路人皆見啦。河馬寧願將嗰啲錢攝喺佢嘅櫃桶底都好啦，佢都唔會攞出嚟去花一分一毫啦。嚇，佢喺度諗呢，即係會蝕咗嘛，係嘛？咁其實有好多方法可以即係唔使咁多錢可以搞到離婚，不過河馬唔識啊，唔好教精佢。不過咧，所謂河馬教得精，豬乸都會上樹啦。所以我哋有陣時咧，即係作為一個 YouTuber 好或者 KOL 都好啦，同大家去分享啊。咁基本上咧，河馬聽完之後咧，佢係唔會反省嘅，反之而呢，佢係會繼續加強咗去堅持嗰一個嘅諗法咯。係啦，咁啊總言之，佢覺得喂黑網台就係整鬼佢嘅。嗱，咁啊轉頭會同大家睇翻一啲嘅片段啦，少少嘅片段都關於河馬咁樣嘅，咁大家就一清二楚。從來我哋呢啲河馬口中嘅黑網台呢，冇老屈佢嘅，基本上呢，河馬佢講完之後，我哋呢就去到所謂拋磚引玉咁樣同大家去做一節嘅分享咁樣咯。嗱，咁希望各位朋友入到嚟先做好3部曲，包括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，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選入全部。咁下一節馬詞上載新影片或者做直播嘅時間，希望各位朋友都唔會錯過咗啦。好啦，咁啊同大家一如既往，咁啊開頭同大家就會睇睇一啲嘅野生捕獲照片先啦。嗱，咁呢張呢都係早幾日嘅相片嚟㗎啦。咁啊見到阿河馬佢呢就企咗喺 Lofoten Walk 啊，即係 Lofoten 個商場嘅位置啦。咁呢張呢就係尋晚啦，咁又有一啲粉絲啦就影到河馬，哇，流浪街頭嘅模樣啊！咦，今次好似得一部電話喎，咁啊唔知係咪後期啦，河馬先至攞第2部電話出嚟，所謂喺度讀新聞啦，係嘛？咩花好多時間啊，唔知幾多個鐘啊，去搞嗰啲咩新聞稿啊，然之後攞第2部手機出嚟呢，就去讀出嚟啦。嗱，咁啊見到河馬企咗喺度呢，的而且確啊，係污染咗成個嘅即係所謂青年村也好，或者你話呢度 Lofoten Walk 都好啦，即係成個 Lofoten 嘅呢個周邊嘅。咁我見到一個比較有趣啲嘅東西啦，就在於咁大家知道，譬如喺 Facebook 上面都有唔少嗰啲業主群組啊。可能有啲朋友住私樓，你都會明白譬如日出康城咁樣就有日出康城嘅群組，譬如某個屋苑亦都有某個屋苑嘅群組。咁正 Lofoten 呢，亦都有一個群組嘅。嗱，咁我見到有個留言呢，都係一
個群組嗰度啦，其實都唔止一個噶啦，都喺度即係話阿河馬就成日企喺度啊，污染咗成個嘅即係環境啊，哇日日喺度唱歌，喺度大大聲講嘢咁樣，然之後企喺度咁啊，成個企街咁樣成何體統呢？咁其實啲業主都對佢啊河馬係非常之反感。咁我留意到呢，基本上河馬成日講嗰啲咩黑粉黑網台啊成呢，都唔包括嗰啲業主啊。咁簡言之，有啲業主呢，基本上都冇追開河馬，不過呢，就認識河馬嘅。咁佢哋亦都見到河馬就成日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啦，好似早幾日咁，哇俾阿流馬車追擊咁樣。嗱，基本上呢，都係成個屯門俾佢搞到烏煙瘴氣咁樣嘅。咁所以我會認為呢，河馬你唔好成日賴落去咩黑粉啊，然之後話得個百幾人啦，係咪先？咁基本上呢，成個香港啊，着咗99%啊，99.99%啦。除咗你嗰啲咩團隊啊，除咗同你嗰啲咩過往經歷一樣啊，或者將來嗰個路向一樣嗰啲之外啦，係嘛？你啲忠實粉絲擁躉咁樣啦。咁否則嘅話，基本上你都即係遍佈全港嗰啲黑粉，或者全世界添啊，係咪先？河馬曾經講過話自己嗰啲咩明星係嘛，就去到華人社區都認識嘅。咁馬前我就會形容啦，河馬佢係聲名浪藉咯。嗱，咁啊河馬食相難睇咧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啊，我見到關注組上邊咧，哇有啲網民啦，就將呢個河馬早前啦，即係講緊話去年啊，或者上年前年添啦。咁啊喺度食嘢嗰啲咁嘅食相難睇嘅一幕又一幕呢，就剪咗出嚟，截咗圖，咁然之後就公諸同好啦，係咪先？雖然大家都唔好嘅但係都想認識下，喂河馬係幾咁食相難睇呢？再重溫一下咁樣啦。咁原因呢，好簡單啊，咁因為早前呢，河馬就喺佢嘅直播嗰度啦，有喺度唱衰阿忌廉賓姐姐。嗱，咁可以咁講呢，先前大家會見到流馬車追擊河馬當日啦，都有阿忌廉賓姐姐咁啊喺現場噶嘛。咁其實將心比心，你會唔會思考一下？即係你唔好話阿忌廉賓姐姐係什麼黑粉啊，或者喂黑網台指派。咁我會認為即係以一個中性啲嘅角度去睇啦。而忌廉賓姐姐都話自己中性嘅，即係我又唔係黑又唔係中嘅。不過河馬喺早日嘅直播入邊啦，連番就講到阿忌廉賓姐姐咧嘅不是啊嘛，又話唔好食佢嘢啦，早知聽你哋講啦。咁然之後彷彿咧對方就要加害佢啊之類咁樣啦，即係我會認為極其量對方，如果你話黑粉都好，都係影張相啫，係嘛，曲下你嘅啫，係咪先？其實屯門嘅街坊好多行過路過經過嘅，喂成日叫你做河馬咁樣，其實都係玩鬼你啫嘛。只不過你認為人哋同你打招呼啊，又有粉絲寶寶啊，好可愛啊咁樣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對方即係講緊忌廉賓姐姐，仲請埋你食個忌廉賓添，你都可以講嗰啲咁嘅説話出嚟嘅，即係非常之離譜啦。咁好似呢，佢喺尋晚就講咗呢一番説話喎。你未食過忌廉賓啊？係啊，好難食，真係好難食嘅。嗱，河馬如果真係難食啊，好似你咁講啦，咁點解當日啦？嗱，河馬都承認咗㗎。咁就係食咗2個嘅忌廉賓嘅喎，因為阿姐姐送咗2個俾佢去食晒嘅。當其時河馬又話自己就係飲咗湯啦，係嘛，未食飯咁樣啦。咁對方好心呢，就攞2個忌廉賓俾你食，而河馬你係食咗2個㗎，接連係食晒所有嘅忌廉賓嘅。咁如果唔係好食嘅話，咁點解你會接連咁樣食呢？俾我呢，我食嗰啲嘢，如果唔中意食，雖然我本人呢就好少挑食嘅，咁但係真係遇到一啲好唔中意食嘅東西啦，咁我食半啖都掠翻出嚟啦。咁但係河馬你扮乜鬼嘢啊？係咪先？又扮自己嗱，先前佢直播都係講嘅，啲粉絲問佢仲有冇食海鮮啊？河馬就話都有嘅，不過少啲啦。即係馬前我心諗你食嘅海鮮應該就係爭鮮嚟啊嘛，即係爭鮮入邊嗰啲咁嘅沙西米啊，係嘛？咁同埋嗰啲壽司入邊可能有啲刺身啦，擺咗喺面嗰度啦，咁你就話食海鮮係嘛？即係扮乜鬼嘢啊？係咪先？咁好似你上東張一樣喺度 show 嗰啲牌頭啊，哇行頭啊幾犀利啊，係咪先？又鑽石戒指又成咁樣，咁到依家，喂，其實你嘅角色即係你話幾咁矛盾呢？佢上東張要賣慘嘅，佢又唔係。好啦，去依家呢個地步，咁你係賣慘嘅應該一個人設，但係又唔係嘅喎。係嘛？咁你梗係慘到話，忌廉賓照食啦，冇辦法啦，馬屎又落地行，何況我係河馬呢？咁樣。咁但係似乎河馬就即係個腦呢，就生草嘅，係嘛？腦下滑咁樣嘅，即係基本上呢，將啲事情呢都係顛倒嚟講啦，打橫嚟講啦，調翻轉嚟講啦。咁所以大家會聽到佢喺度數落阿忌廉賓姐姐呢。
我就覺得即係個食相非常之難睇啦。咁你食得人嘢嘅話，好歹你都食咗啊，係咪先？你即係所謂潑出去嘅水呢，係收唔翻一樣啫嘛。咁你既然食咗嘅話，咪食咗咯。咁你講咩？喂，還翻錢俾人啊，又50蚊啊，又剩啊，即係講呢啲嘢呢，係侮辱咗對方啊！我覺得完全係嘛？嗱，好啦，咁另外呢，河馬喺尋晚啦，咁啊做過啲直播都講咗好多嘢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同大家就概括講幾樣啦。嗱，咁啊，大家留意到佢尋晚呢做直播嗰陣時，咁啊轉咗副眼鏡。咁河馬呢，即係一個荒謬嘅存在。佢永遠形容呢，即係戴眼鏡啦，就係為咗防輻射嘅。咁好啦，我就退一萬步咁講，假設河馬你先前買過一副呢，即係啲網民就話係小雲咁樣嘅眼鏡啦，粗框眼鏡咁樣啦，就係嚟防輻射。好啦，咁河馬就話佢今次戴過一副眼鏡呢，大家信唔信啊？我就成20年前買㗎啦，係嘛？咁事實上呢，20年前呢，我唔知啊，即係你話喺內地買啦，咁樣應該咁有冇呢個技術呢？所謂防輻射啊、防藍光咁樣呢？咁何況呢？據我所知啦，咁防藍光呢樣嘢呢，基本上都係個噱頭嚟嘅啫，係咪真係防到呢？就未至於嘅喎。咁大家如果即係想了解多啲，不妨上網去搜尋一下，咁大家就會知道。首先河馬連呢啲知識都冇先啦。咁第二樣就係你嗰副眼鏡係以為防輻射，咁點解你今次又戴副眼鏡出嚟係20年前買冇防輻射功能嘅呢？係咪先？因為河馬你扮晒嘢戴副眼鏡又斯文啲，係嘛？戴副眼鏡咧睇落去就好似哇一個老師咁樣呢。即係我認為河馬就係咁樣咯，但係佢打橫嚟講咯，就話要嚟防輻射咯、防風沙咯。咁呢啲就係即係令人貽笑大方咁樣嘅。嗱，咁另外個消息就講到河馬喺課金方面嘅一啲事情啦。咁啊話佢個戶口呢就係個仔嘅戶口嚟嘅。咁啊一直以嚟就係因為同個仔可能有啲即係有啲聯繫上嘅問題啊。咁或者河馬就認為啦，即係 YouTube 嗰邊又未發一個電郵俾佢去輸入一啲報稅資料啦，係嘛？可能要攞個仔嘅資料係嘛？咁啊原因就係話河馬先前嗰個戶口呢被 YouTube 封咗啦。咁如果佢想再次攞到盈利嘅話，咁佢係需要他人第三者呢去俾個戶口佢用。咁但係喂，你個仔明明就係一個案件上邊即係河馬同坦白攬炒案件上邊嘅證人，咁你係咪可以咁樣去做嘅呢？係咪可以同佢聯繫？係咪可以問佢攞戶口嘅呢？嗱，呢度令到好多人懷疑嘅。即係如果你嚴謹啲去睇件事情嘅話，當然就係會覺得喂，你係咪受賄啊？即係嗱咁講，你平時揾個仔嚟出糧嘅話，我都覺得有啲問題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喺呢個時間點，個仔係證人嘅，咁呢糧呢，所謂嘅 YouTube 糧啦，就出咗俾個仔，咁個仔會唔會話從中係有利益嘅呢？即係其他網台有啲講法就話，個仔呢，第二時要申請綜援又申請唔到啦，因為哇有咁大筆錢啊，又成又要交稅啦，成嗱呢啲都係一啲諗法啦。但係我諗法就係話，你會唔會話喺當中分錢俾你個仔嘅呢？你美其名就話 YouTube 出糧啫嘛，冇特別嘅啦，冇其他嘅啦。咁但係可能入邊分成咗俾個仔，等佢喺上庭嘅時間去幫你口都未頂嘅喎，係咪先？嗱呢個我覺得即係個可能性都唔係冇嘅，係嘛？咁但係無論點呢，河馬真係滅絕人性嘅，係一啲母愛都冇叫佢母愛，即係沒有個母母愛就啱嘅啦。對個仔根本上呢，都當佢係透明咁樣嘅，即係唔好話依家。即係可能佢又打蛇隨棍上啦，本身都唔理個仔啦，係嘛？先前同阿坦白上呢個應該做 YouTube 嗰陣時啦咁做直播嗰陣時個仔呢冚親個頭呢，河馬都話唔好理佢咁樣，係嘛？呢啲係即係冇人性嘅説話，即係俾咗第二個母親見到個仔咁嘅情況。嗱，河馬仲要強調自己呢係咩孝感動天人美心善噶嘛？見到個仔一定上前去問佢有冇事或者剩啦，但係河馬連呢啲都裝扮唔到咯，所以你話佢幾咁醜陋呢？係咪先？嗱，咁另外咧，河馬就講起自己即係個粉絲問題啦，咁同大家聽一聽先。講起長洲嗰度我加快咗少少嘅，大家去聽一聽。小姐，你條眉好靚。咦，好靚嘅，稍等一陣啦，可能已經飛過咗頭先。哇！你兇神惡煞嘅樣子，點解要人出面陪我上庭幫我呢？我要保護人哋啊嘛。
哦，呢個就講起佢上庭嗱，咁講啦，我唔想花太多時間揾翻嗰個段落啦，因為即係大家都希望你哋明白啦。咁啊，河馬一節嘅直播呢，個幾鐘頭，因為兜兜轉轉啦。咁佢尋晚嗰次直播入邊講到佢喺長洲就係一個旅行直播嘅。咁然之後旅行直播入邊呢，佢就話黑粉呢，佢數過得百零人嘅啫。咁啊，呢個係侮辱咗大家嘅智慧啦。須知道嗱，一段我哋呢啲所謂黑網台嘅片啦。咁啊，大大話有啲即係多人睇嘅都有幾萬 view 啊，冇人睇嘅少人睇啲啦，或者咁講都有幾千 view 咁樣啦。咁喺我角度嚟講，喂，如果河馬你只係得講到個百幾嘅黑粉嘅話，就唔會有咁多 view 喺呢啲所謂嘅黑網台嗰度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河馬又係打橫嚟講嘅，仲要即係無恥到就話，喂，當其時咩中環落選嗰陣時啊，點樣俾人追擊啊又成，即係你唔搞咁多呢啲古靈精怪嘢，你唔去到話即係咩長洲旅行直播啊，你基本上坐咗喺一張咁嘅板凳上邊，然之後喺度做直播，你啲唔係叫旅行直播。人哋啲旅行直播係好似 vlog 咁嘅形式咧，就影譬如長洲有啲咩睇啊或者成，河馬就唔係㗎，只係揾個地方咧坐咗喺度，成碌木咁樣去做直播嘅啫。你唔好講到自己即係講到話好似好有主題咁樣啦，同埋講到自己即係好多擁躉好多粉絲咁樣啦，係嘛？你黑粉點止個百幾人啦，即係侮辱咗大家智慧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大家頭先聽到河馬講啦，係咪你哋都知道你哋班黑粉嘅惡行㗎啦？嗱，咁佢講黑粉惡行咧，原因就係話點解有啲留言講啦？你河馬上庭嗰陣時係冇人陪嘅咧？係嘛？你講到自己咁多粉絲，點解冇人陪㗎？咁河馬打橫嚟講啦，就話到冇人陪咧，係驚啊！你啲黑粉追擊啊，加害佢哋啊嘛。就好似先前咧鞋鋪嗰度啊，個員工同我合照你啊，搞到佢哋即係搞到嗰位員工啦，連份工都冇埋啊之類。嗱，呢度要講咧，嗰個員工嗰職工咧係冇被辭職㗎，只不過係調咗職啊，調咗職嘅啫。咁所以河馬啲資料都掌握唔到啦。打橫嚟講咧又係。咁佢又話到所以我上庭嘅時間有責任咧，都要保護翻自己忠粉啦，叫佢哋咪唔好去咯咁樣之類。哇，叫得喐嘅咩？係咪先？咁其一啦，其二就係話喂，河馬你係咪真係有呢啲忠粉存在呢？即係心知肚明啦，基本上都冇㗎啦，係咪先？根本上冇人陪你，咁唔通對方喂慘白嗰啲啊，就即係又係擔心啊，然之後成。咁但係個問題在於，即係講到尾如果係支持你嘅，你點樣講佢都會去支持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唔係支持你嘅，永遠都唔會出現㗎，係嘛？咁除非河馬你俾錢咯。咁但係我哋睇到嘅現實就係，係嘛？咁見到河馬你都神憎鬼厭啦，邊有人會上庭去撐你啊？你講到自己就好似哇，即係大慈大悲咁樣，就唔想話啲黑粉應該咁講，係啲忠粉呢就被黑粉搞。咁但係其實就係因為你冇粉絲冇忠粉啊。係嘛？你得團隊啊，得金主啊，啲金主就係出錢唔會出面啊，咁所以你先至即係冇人陪上庭啫嘛，就咁簡單。嗱，咁另外河馬又講起幾件事情啦，都同大家略略講一講啦。嗱，河馬就話自己呢個樣係冇問題咁樣嘅喎。咁有留言就問到河馬，喂，你會唔會參選亞姐啊？河馬就話如果我高多10cm 到啦幾 cm 啦8cm 啦，譬如咁呢就可以參選亞姐㗎啦咁樣。咁但係河馬即係其實呢，參選一啲亞姐啊港姐或者選美方面呢，係美貌與智慧並重嘅。咁河馬你美貌又冇，智慧又冇，係咪先？你得個身高，我假設俾多10cm 你啊，突然間你唔知幾多度嘅發育啦，係嘛？啲人到呢啲即係你講到話自己45歲咁樣啦，有冇得發育呢樣嘢？即係大家心照啦，只會更加之矮啫嘛。咁我假設你真係多10cm都好，你有冇咁嘅能耐？係咪先？其一你個樣唔得，係嘛？虎背熊腰。其二你嘅智慧係零啊，係嘛？你喺度讀嗰啲舊文啦，咁亦都甩甩咳咳，同埋呢，即係隔咗好多日先至出嚟講噶啦。基本上你自己都唔貼啲時事，你根本上都冇啲即係叫環境知識。咁另外一邊廂你講到財商方面，都唔見得你係幾有能力啊！人哋嗰啲呢，參選港姐講到自己有財商呢，有生意能力嗰啲呢，真係有盤生意喺度嘅，可能係咪先？河馬你係乜都冇啊，生意虧了就有你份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又冇智慧又冇美貌，你選乜鬼嘢亞姐港姐啊？冇玩啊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再者河馬講到話搞離婚嗰度要成25,000蚊啊，揾個律師。咁但係我哋見到葉謝鄧嗰邊呢，好似唔使咁貴喎，999係嘛？啲留言咁講啦。咁只不過我可以講呢，其實搞離婚可以用好少錢都搞得到噶啦，
基本上河馬係有啲方法做到嘅，不過呢度唔講啦。咁而另外一邊廂喂，河馬，如果你話嗰筆錢你俾唔起，咁我喺度諗啦，如果你係真係堅決離婚啦，係嘛？唔係拖字訣啊，唔係啲網民諗到你諗住咩以呢個可慘白啦嚇。如果佢離世嘅話，你就以佢未亡人之名啦追翻啲仔女嘅錢嘅話，咁你嚟緊 YouTube 出糧應該就唔止呢條數噶啦。我計過條數應該25,000蚊成個得都不為過啦，係嘛？5皮嘢應該有啊，出 YouTube 嗰啲糧。咁啊，所以你係咪會請律師呢？咁樣嚇，咁啊，拭目以待啦。咁啊，本身喺度諗，佢講起律師係咪請嗰啲上庭打官司嘅律師？佢又好似講到話，即係請離婚律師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佢自己都有講到話請律師申請永久終止聆訊呢樣嘢嘅。咁唔知係咪嗰啲咩岑生幾多點零咁樣啦？咁或者又係啲劇本咁樣啦，即係黑粉搞佢曲佢玩佢嘅劇本咁樣啦。咁但係河馬，你係咪真係睇得一號皇庭太多啊？你嗰啲咁嘅知識係咪喺呢個阿 Bobby 啊嚇？應該唔好叫 Bobby 啦，因為唔好講佢洋名啊，係嘛？歐陽震華咁樣係啦。咁啊係咪佢啲即係拍劇嗰陣時嗰啲身上學翻嚟咩永久終止聆訊呢啲？即係陳官都講過㗎啦。雖然下次唔係佢審理，咁佢講過嘅就係喂，俾你申請嘅，不過批唔批一回事啦。即係河馬，你憑咩新鮮蘿蔔皮可以永久終止聆訊呢？有啲咩嘅可能性呢？係嘛？即係基本上冇可能。咁你咪申請咯，正如你先前申請亞門啊嘛，你個朋友上庭幫你抗辯啊嘛，一樣啫嘛，申請到未俾你申請咯，係咪先？基本上你都冇咁嘅知識，有冇咁嘅能耐？嗱，咁啊，然之後佢又講到話自己嘅偶像呢就係龔如心，就想學佢，好似佢咁有錢係嘛？咁其實佢冇講到咁有錢嘅，咁我喺度心諗，哇！你想學佢係咪想學佢早日瓜柴咁樣呢？嗱，呢啲比較上毒少嘅説話呢，就唔多同大家推演落去啦。咁只不過河馬你咩能耐呢？係咪先？咁你根本上冇咁嘅能力，人哋龔如心咁啊有佢嘅即係智慧喺度啦，同老公黃德輝一手打拼個地產王國出嚟，咁你做唔做到呢樣嘢呢？睇唔到咯，根本上你都冇咁嘅能力，係咪先？即係當然佢有某啲嘅人設，即係個感覺就好似龔如心，即係有啲古怪咁樣嘅。咁但係你冇咁嘅能力就唔可以咁古怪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河馬就已經即係未有錢之前已經變咗咁古怪嘅話，咁可想而知，如果呢挺嘢呢，即係河馬呢一挺啊，係發咗達嘅話呢，嗰個恐怖程度係幾咁誇張嘅呢？咁樣。嗱好啦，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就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咁各位朋友有啲咩睇法、諗法，歡迎喺留言板度講，等馬池用翻心心或者文字回應翻大家。咁另外希望大家做好3部曲嚟繼續支持馬池我，包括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選入全部。希望下一節再有各位朋友嚟收聽馬池嘅節目。多謝晒大家嘅時間，祝願各位朋友身體健康、生活愉快。我哋下一節再見，再會。